我哋今日講咧就係、都係老生常談四大板塊。咁啊，我哋今日簡單啲講，有一套方法咧係源自瑞典嘅，咁佢叫做貝氏療法。咁呢個貝氏療法咧，佢嘅精要係乜嘢咧？我哋唔主張食藥，唔主張打針。頭先都講咗啦，因為留翻啲針同藥喺你老年嘅時候先用啦，你唔後生嘅時候用晒啲針同藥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有四個唔同嘅維度嘅。第一，點解細蚊仔出現咗問題？原來佢嘅身體解毒功能機制好差。咁啊，表徵係乜嘢咧？經常生病或者有過敏性體質。咁所以如果你發覺個 SEN 嘅小朋友，佢係經常性生病、經常性感冒，又或者有嚴重嘅過敏性體質咧，其實就係反映緊佢嘅解毒功能係唔好嘅。咁所以你會發覺好多 ASD 嘅小朋友咧，佢都會有呢個便秘嘅問題，又或者有過敏嘅問題。你好難揾到一個體質好強壯，但係佢又有嚴重 SEN 狀態，呢兩者係不能並存。我做咗20年，我好堅持去揾下，有冇邊一個係真係體質係真係特別好㗎，但係佢又好嚴重 SEN 冇嘅。我真係終於都發現咧，我真係要屈服。其實點解佢出現 SEN 症狀啊？就係因為佢身體解毒功能差，身體裏邊有太多個垃圾嘅時候，咁佢咪大腦嘅執行功能咪會變弱咯，咁你咪有所謂嘅唔同嘅標籤咯。咁所以呢兩者係有直接嘅正向關係。所以呢一個咧就係大家要睇睇啦，你嘅小朋友嘅腸道健康啦，佢嗰個嘅免疫系統啦，佢嘅亞健康會唔會成日病啦？我曾經做過一個上海嘅學生，話佢真係病得好恐怖。佢係每一個月平均都會燒2次，跟住佢媽咪就會帶去醫院咧，就大陸有一個叫掛大瓶啊，即係吊針，係啦，即係佢哋任何發燒都會吊針，一發燒就吊針，咁你吊咗幾多年咧？可以，咁你唔可以一發燒就吊針。佢7歲嘅就揾我哋嘅時候，但係佢呢個狀態已經年半啦，咁所以佢喺學校嘅表現咧就經常慌失失同埋經常走神。咁你諗下，佢掛咗咁多次嘅吊針，即係吊咗咁多次針，佢每2個禮拜就會燒1次，跟住又會請病假。咁樣嘅體質其實可唔可以有一個好高度嘅專注力啦？真心講，大家可以從呢個位度去諗啦。所以第一 part 我哋要處理咧，就係真真正正你要正視佢而家出現嘅 SEN 情況，係真係同佢身體嘅素質有關，而佢素質差係真係同佢嘅解毒功能係有莫大嘅關係嘅。咁所以第一個關係啦。好啦，第二個關係咧就係當你身體有好多嘅毒素嘅時候咧，咁你細胞上嘅根本性原因係代表乜嘢咧？你細胞裏邊有好多嘅毒素，或者細胞裏邊 cap 咗好多嘅重金屬，又或者你嘅體質經常性係會生病，其實反映咗咩事咧？你細胞裏邊會唔會好多重金屬咧？又或者你身體裏邊會唔會有好多嘅炎症反應？而呢啲炎症反應咧係源自於你嘅腸漏症導致你唔能夠消炎啦。因為你缺乏啲 B 族啊，又或者係鋅啊、鎂嗰啲咧，其實影響到你身體嘅炎症反應嘅水平嘅控制。又或者而家最常見嘅係乜嘢咧？小朋友好中意唔瞓覺。我聽過好多先小朋友，個小朋友兩點都唔瞓覺。我11點唔瞓覺，我會流眼水喎。其實2點唔瞓覺咁得唔得咧？如果一個我瞓咗幾轉到。係咯，啱啊，係啊，你瞓咗幾轉啊？你幾點瞓啊？我10點幾開始瞓嘅啦。係咯，我都係差唔多時間啦。最好就9點9就上床啦。如果你問我，如果我工作上許可嘅話，最好就10點去到入睡嘅狀態。我哋都要瞓啲美容覺。咁所以我成日都講笑咁講，命仔緊要啊，梗係瞓啲早瞓就早起身，就身體嘅解毒功能就會好。咁但係有啲小朋友係真係好遲先瞓嘅喎，係因為點解咧？缺鎂會影響佢嘅褪黑色素嘅合成。咁當佢唔夠褪黑色素嘅時候咧，佢就唔瞓覺啦。突然間我哋都帶咗一個個案咧，嗰個小朋友都係唔瞓覺㗎嚇，所以我唔係講笑㗎，真係有啲小朋友半夜唔瞓覺，成晚醒，咁咪褪黑色素影響。咁所以呢個就係細胞上嘅根本性原因嘅問題啦。咁亦都有個可能性就係長新冠啦，又或者係病毒啦，即係佢長期都感冒啊，長期都發燒啊，咁呢啲咁嘅情況咧，一定係病毒感染啦。咁病毒感染咧，就可能係太多病毒啦，又或者太多真菌啦，太多寄生蟲啦，又或者係太多細菌啦。咁呢啲等等嘅情況咧，我哋就歸納為叫做細胞上嘅根本性原因，就細胞裏邊嘅毒素係冇排出嚟，又或者整個身體裏邊嘅消炎狀況嘅炎症反應嚴唔嚴重，又或者係佢嘅嗰個我哋叫生態失衡。咁呢個生態失衡就係真菌啦、病毒啦、寄生蟲啦。咁呢個我哋就會係歸納係第二類嘅。
好，第三類係乜嘢咧？就係眾所周知嘅原始反射整合。原始反射唔整合咧，就會影響到大腦嘅執行功能。咁全部 SEN 小朋友咧，都一定係原始反射未發展或者未整合嘅。咁我哋要諗翻個情況就係，咁點解人哋嘅小朋友一出世，佢又會識得做翻呢啲咁嘅動作整合原始反射？我個 BB 唔得嘅，點解？大家有冇諗過啲問題啊？咁既然原始反射係與生俱來嘅一個運動模式，咁我哋點解呢個可以，呢個唔可以？呢個執行到，呢個執行唔到咧？原來喺 Dr. Harburger 過去嗰40年嘅經驗，佢係1985年開始，佢揾出嚟嘅答案就係呢啲小朋友就係有第一同第二件事啦，就係話佢有解讀功能障礙，又或者佢身體裏邊嘅炎症反應係好高，又或者係佢身體裏邊咧嗰個嘅病理學啊，即係嗰啲病毒啊、細菌啊太多，而令到佢嘅大腦嘅執行功能冇辦法提升，即係佢嘅原始反射唔能夠正常咁去執行。喺咁嘅大前提底下咧，大家會明白到，我哋執行運動之前咧，其實我哋必須要處理咗第一同第二部分嘅。如果唔係咧，你做出嚟嘅成效咧就會好低。喺上個星期五咧，我哋有一場嘅又係 Image 搞嘅講座，不過我哋針對就係專注力不足嘅，就針對小學生嘅家長。咁席間咧就有個 ASD 嘅爸爸啦，咁佢係個小朋友就8歲，咁佢都同我講，佢話我之前都喺某某機構裏邊跟咗啲物理治療師學咗啲運動，但係我做咗3-4年，我都唔發覺佢係整合到嗰個嘅原始反射。咁其實就係反映住佢身體裏邊第一同第二個部分係未處理到。有幾件事嘅，我哋一定要同時間競賽，即係越細個做出越多嘅干預，佢個康復嘅機會率係越高。第二件事就係咧，我哋必須要係精準，你唔能夠係單一操作。我覺得呢樣嘢好，我就做一樣。我會建議家長係用唔同嘅綜合維度、多維度、非線性嘅，就從唔同方面去干預。你都見到阿欣齊爸爸湊到阿仔仔幾鬼叻先得㗎，係咪先？係咪又出個報道就陳錦鴻個仔又攞埋呢個演奏卡？我就覺得其實只要你肯用心，你唔放棄佢，我相信佢絕對都有另一個嘅大放異彩嘅機會。咁大家家長千祈唔好放棄。咁第四點就係飲食管理。你一定要佢嚴格遵守一個健康嘅飲食。咁呢個飲食管理咧，我覺得唔係淨係 SEN 嘅小朋友需要嘅，係任何人如果佢想擁有健康，佢都要嚴格控制佢嘅飲食同埋佢個瞓覺嘅 sleeping pattern。點解咧？瞓覺係愛嚟解毒同埋新陳代謝嘅。你冇咗瞓覺咧，你身體做唔到解毒同埋處理唔到新陳代謝嗰個嘅細胞嘅更新嘅。OK。第二點，點解飲食咁緊要咧？你咪當淋盆花咯，你淋啲營養俾佢，盆花咪會壯闊成長咯。但係你淋啲毒液俾佢，佢咪即刻枯萎咯。所以營養嗰部分咧，係好多香港嘅家長忽視。但係我可以話俾你聽，呢一 part 係最重要。我哪怕你第1至第3你唔做住先，聽完場講座，你淨係翻去搞好咗佢個飲食，係低糖啊、低碳水啊、8點後盡量唔食嘢啊，就其實最好係6點後嘅啲小朋友。咁臨瞓前3個鐘頭就唔食嘢嘅。咁建議係9點鐘瞓覺嘅。我2個小朋友細個3年班之前都係咁樣長大嘅。咁佢哋嘅大腦咧就會有個好好嘅生活作息，同埋有個好好嘅我哋叫做生理時鐘，等佢有一個好好嘅我今日學咗啲乜嘢啊，我就整理佢啦。我啲咩大腦啲咩廢物啊，我就代謝咗佢啦。其實呢啲全部都係喺瞓覺嘅時候進行。咁飲食嗰方面咧，當然係人都知道我係會推行呢個無麩無奶嘅飲食方法啦。咁如果你話真係好難去堅持無麩無奶嘅飲食方法嘅時候咧，咁你先解決咗個低碳水同低糖咯，同冇咁多煎炸咯，同埋借住所有嘅零食。我覺得我自己嘅大腦有比較正常嘅運作，我唔可以話我特別聰明啊。我覺得我大腦係正常運作啫，因為我仲未 unblock 到我潛能，我仲可以日日整緊我啲原始反射嘅。OK，我日日都有做嘅。咁我會覺得係歸功於我媽咪嘅，因為我媽咪對於我哋嘅零食嘅控制咧，我哋係清零政策嘅。屋企係唔會有任何嘅零食，唔需要講任何嘢。
屋企唔會有任何零食，唔買汽水，唔買雪糕，亦都唔話薯片、蝦片、乜片、麥片。我會好恨隔離位嗰個有零食食嘅，我媽咪就會講一句，即係我細個時候，你食嗰啲嘢個腦就會蠢啲㗎啦。咁其實睇下你執唔執行嘅啫，因為我真係見過好多多動症嘅小朋友咧係食出嚟嘅禍嚟嘅。因為佢媽咪好容許佢去飲汽水，又或者係食薯條，又或者係食啲煎炸嘅食品。咁煎炸食品有好多萬年油噶嘛，咁所以如果你能夠借住晒所有嘅零食，不斷飲大量嘅清水，幫助身體排毒，改變咗佢嘅生活習慣，令佢早瞓咧，你做到呢三樣嘢咧，我保證你3個月裏邊都會有進步。咁你到時再揾我都冇問題。即係如果你發覺頭嗰3樣嘢你都仲要考慮嘅時候，當然我哋做咗第3場，好多家長都已經覺得有信心啦。咁你梗係做晒佢嘅效果就會加好啦。但係如果你第一次入嚟聽我哋嘅分享嘅時候咧，你先搞好咗個飲食管理先。全部 ASD 小朋友都有一個習性就係偏食，而佢嘅偏食咧就好中意食小麥類嘅、粟米類嘅、澱粉類嘅同煎炸類嘅，佢超級中意食呢4樣嘢。蔬菜唔食嘅、肉唔食嘅大把。咁呢個咧就會影響到佢咧生態失衡啦，亦都會影響到佢腸道嘅健康啦。咁大家呢一樣嘢真係要自己把關啦。我都好清楚，大家都翻工，咁咪簡單啲咯。我會建議用蒸咯，蒸排骨、蒸肉餅，咁啊煎雞翼，咁呢啲已經3日啦，係咪？最中意食呢啲咁嘅餸，咪炒個雜菜煲，咪搞掂咯，4日咯。細路仔食嘢唔需要花巧㗎。我以前佢哋細個嘅時候咧。我哋3個人先食飯先，我先生比較夜放工，我哋5點鐘就開波食飯嘅。我先生翻嚟同台，佢哋食水果，食完水果跟住佢哋8點幾入房瞓覺。咁所以有好多嘢咧，其實你可以自己去做一啲嘅微調，唔係一定話就個大人嘅，因為大人嘅生活作息同小朋友咧，我覺得係一個火星一個地球人嚟嘅，咁所以唔需要去傾埋一齊嘅，你可以去做一啲咁嘅調節啦。同埋一份嘅嗰個菜裏邊咧，因為我自己嗰陣時係冇請工人，我湊2個小朋友冇請工人，做咗3隻狗咧，好黐線嘅，我想話俾大家聽。咁我會點咧？我就會一碟餸裏邊就有齊晒2種蔬菜嘅顏色，或者3種蔬菜嘅顏色，再加埋肉。即係簡單啲嚟講，我唔會整好大堆頭幾碟餸，我會一碟炒埋晒一齊。咁啊簡單啦，煮一樣嘢就齊晒所有嘢啦。譬如切啲蘿蔔粒啊，跟住啊再切啲西蘭花啊，跟住切啲薯仔啊，咁已經3種唔同啦。咁有陣時我落啲松子仁嘅，有陣時我落啲果仁嘅，跟住咧有陣時我就會切啲雞丁啊，又或者切啲肉碎啊。咁你咪變咗一盤嘢裏邊，你就會有好多種唔同嘅營養啦。咁所以如果大家係有翻工，因為琴日同啲家長互動嘅時候，琴日我哋都搞一場講座關於心理嘅。咁啲家長就話：哎呀，我又要翻工，我又冇請工人，放咗工翻嚟先，我煮嘢食，一碟過，唔好諗咁多，最緊要營養啫，冇人叫你去大排食噶嘛，係咪？自己一家人食飯。咁所以呢個都可以一個係一個好好嘅方法嚟嘅。飲食管理一定要把關啊，大家。咁所以咧，點解體內嘅要即係我哋要進行排毒咧？嗱，如果我哋成年人咧排毒功能機制差咧，就好簡單一件事就係我哋會好顯老。即係如果嗰個人你睇到佢嘅年紀同佢嘅相貌咧係有個好大嘅分歧。佢越望越年輕咧，咁佢解毒功能就好，因為佢 keep 到一個後生嘅狀況，佢嗰個身體個解毒功能啦，身體嗰個代謝率咧都係一個後生嘅狀況，所以佢個樣咪比實質年齡輕咯。咁但係有啲人係調翻轉噶嘛，會比實質年齡係老噶嘛，咁係好明顯就係佢嘅細胞嘅新陳代謝啦，代謝機制低啦，同埋身體裏邊有太多垃圾，咁佢咪會顯老一啲咯。咁但係細路仔真心唔會顯老噶嘛。係。咁你點知道咧？佢唔瞓覺，佢去唔到大便，佢又冇乜小便屙。咁你人得幾個排毒嘅啫？一係出汗，一係大便，一係小便。如果佢呢3樣嘢都做唔到嘅，因為一般咧，SEN小朋友咧好得意嘅，佢哋一係就勁出汗，一係點跑都唔出汗。好特別嘅佢哋嘅體質。咁所以你就要顧啦。總之你記住，人嘅解毒咧得3種，一係大便，一係小便，一係出汗。如果佢3樣嘢你都俾唔到佢，日日坐喺冷氣房，跟住咧你又見佢咧10日先去一次大便，佢又唔飲水，跟住佢一日都去唔到3次去小便，
咁其實你唔使講佢身體有冇缺微量元素導致佢解毒啦，佢本身就算係正正常常，佢都解唔到毒啦。咁所以你可以用一啲好老生常談嘅邏輯去諗一諗呢件事，究竟我小朋友有冇解毒功能嘅問題啦？咁點解佢會出現解毒功能問題咧？其實好簡單，益生菌唔夠，一句説話講到底㗎啦。咁啲生菌唔夠係源自乜嘢咧？佢好細個已經食一個叫抗生素。佢食得好多抗生素嘅時候，因為抗生素係好近壞菌都打，佢唔會入到嚟訪問你，你係益生菌定係壞菌啦，咁然之後佢先至去殺唔殺你，唔會嘅。你一食開呢個嘅抗生素，佢就好同唔好都會一並殺你，懟冧晒一鋪過。咁所以咧，我發覺大部分有好嚴重 SEN 嘅或者中度 SEN 嘅小朋友，佢頭嗰3歲之內，佢都曾經起碼用過1次或以上嘅抗生素療程。咁所以如果你係未有小朋友嘅，你諗住再要下一個小朋友嘅，我會建議你，如果你嘅小朋友 touch wood 佢真係頭嗰3歲係有啲咩頭暈身㷫咧，你一係用中醫咯，你一係就推拿，大陸好興小兒推拿。咁我係用精油，我細個時候，我會打咗啲精油，然之後同佢處理佢哋啲頭暈身㷫嘅。我通常用 peppermint 好簡單，咁又或者係用啲食療嘅方法。如果咳得犀利咧，有個偏方幾好嘅，就係剁嗰啲嘅陳皮，然之後咧就落埋啲粥仔度俾佢食咧，佢就會屙翻啲痰出嚟。咁所以有好多方法，譬如我係用珍珠末啦，我用牡丹啦，我用猴棗散啦，我用陳皮啦，跟住我又會用檸檬啦，我又會搽啲薑喺腳板底同佢去降溫同埋處理消炎啦。即係我會用好多我阿嫲同埋我阿婆嗰個年代，個年代因為冇錢睇醫生啊嘛，冇錢睇醫生咁你點搞啊？你都要處理你個問題㗎啦。咁但係反而呢啲方法係更加有效，同埋唔使睇醫生都處理到，咁點解要睇醫生啫？呢個就係我自己嘅諗法啦。頭先你提到一點咧，我覺得好多家長都忽略咗，就係其實我哋越嚟越多小朋友咧，一出世就喺一個冷氣環境下長大。冇錯。咁然後呢一樣嘢咧，就係正正大鑊㗎，就係正正咧，佢哋冇排汗嘅機會。咁我見到好多小朋友，即係我都接觸好多 SEN 小朋友咯。哇！點解做咁耐運動都唔會出汗嘅？係啊，就因為佢哋已經冇咗出汗嗰個 mechanism。係啊，嗰個機制啊，佢冇咗個 mechanism。咁但係我喺度諗，點解佢哋唔會出汗咧？其實因為佢哋由細到大就係喺個空調一個咁舒服嘅環境下長大，呢個係真係好弊。呢個真係好弊，因為呢個都係我近排睇到嘅嘢，就係我發覺，咦？點解我同個小朋友喺樓下搞咁多樣嘢，我都已經出汗啦？點解佢 suppose 應該佢體温高過我噶嘛？佢應該出汗快過我噶嘛？點解？佢冇理由唔會咁樣噶喎！我湊我個仔嘅時候，成日都成頭汗，同埋我帶好多條紗巾出去，同埋帶1-2套衫俾佢換衫。佢去完個公園之後，基本上我可能換咗2轉衫噶啦，一次公園3個鐘頭就去曬成，佢就成頭汗，我就係咁問，因為我驚佢感冒啊嘛。咁所以其實最大嘅問題係乜嘢咧？大部分呢啲小朋友咧都係宅家嘅。你諗下，宅男宅女？唔係嘅，因為頭嗰5年啊，你諗下我哋之前嗰幾年係疫情啊，你唔可以唔宅家係咪？冇錯。咁所以你習慣咗宅家，同埋一般家長嘅心態就係我帶佢出街，我會好辛苦，因為我要看住佢啊。呢個係我好多家長同我講，多得出汗就係得一個要求嘅啫。如果我湊到佢出街，佢乖乖地啦，我已經好開心啦。咁即係平時唔出街啦，係咪？我第一時間我就會諗，咁即係平時唔出街啦，唔出街咁小朋友點排汗咧？咁同埋。佢哋咧一出汗佢就敏陣，我唔知你有冇發覺。佢哋一出汗就會敏陣，情緒就嚟啦。咁我又唔想你鬧情緒，我就盡量令你唔出汗。其實你會產生呢個咁樣嘅惡性循環咯。咁所以由今個暑假開始，因為嚟緊開始有夏天咯喎。咁你哋湊佢多啲出去出汗係一個好好嘅排毒。點解咧？皮膚係最大嘅器官。所以如果你用到皮膚嚟同佢排毒嘅話咧，係快過去大便同小便有100%，可以話俾你聽。一啲出汗多嘅人咧，佢啲毛孔係特別乾淨，都特別細。咁所以呢個大家都要去諗一諗啊，關於出汗嘅機制，點樣俾佢出汗，或者佢哋唔中意做運動咯，基礎力低啊嘛。你叫佢跑2個圈唔好玩啦，半個圈佢都停喺度。所以就惡性循環咯，又唔出汗又唔做運動。或者有啲家長同我講，佢一跑就跌。我又唔想佢受傷，咁咪抱咯，或者坐車咯。我話咁其實你肢體
嘅成長，你嘅個 motor development 係同你大腦執行功能有莫大嘅關係喎。你又好驚佢跌，跟住你要俾架車，跟住你又跑，因為你想去快啲。咁你可唔可以預長少少時間去做呢樣嘢咧？嗱，我前日咧，我哋做一場分享嘅時候，專注力不足嘅嗰個小朋友，我就話俾個家長聽，我話如果你自己行5分鐘嘅路咧，你要湊你嗰個4歲嘅小朋友出街咧，唔該你預45分鐘啦，因為佢實會指東指西，跟住停下行下，停下行下，停下行下。如果你用你自己成年人嘅角度，我5分鐘就落到個地鐵站。跟住你 expect 佢都係5分鐘落地鐵站咯，對唔住，你會咁樣好內耗，因為佢做唔到呢個要求俾你嘅，因為佢會覺得嗰盆花又好吸引佢，跟住咧行下佢又想行去，你叫佢行左邊，佢又行咗去右邊，因為右邊有間玩具鋪，跟住佢又望下睇呢啲，又見到隻蝸牛指下佢，又問下你啲乜，咁如果你喺呢個過程裏邊，你能夠滿足到佢嘅好奇心咧，呢個就係好奇寶寶啦。咁如果你唔能夠滿足個好奇心，你打壓佢，仲要好趕時間，有幾個情況，一係你就推一個神速嘅車 BB 車，一係你就抱住佢狂奔。嗱，呢兩樣我都唔建議㗎嚇，因為咧你係令到佢冇咗欣賞呢個世界嘅機會咯。咁呢個就係 for 細仔嘅教養方式啦。4歲以下、6歲以下你就要咁樣做。好啦，下一 part。好啦，細胞上根本性原因好簡單，因為而家嘅普遍嘅結婚年齡同埋生育年齡係推遲咗。而家 Facebook 上邊咧好流行一樣嘢咧，嗱，真心咧以前咧都有句説話叫做唔怕醜生到49嘅，我媽有講嘅呢句説話，因為佢唔建議我遲婚同遲生小朋友嘅。咁而家 Facebook 上面好流行係乜嘢咧？點樣可以一次過擊中1個月就可以有 BB？ 我心諗點解要有啲咁樣，我就入去睇啦。咁原來佢係針對啲45歲以上仲想要 BB 嘅女性嘅人。咁我就喺度諗啦，我20幾歲生我個小朋友，咁我係年青力壯，同埋我係新陳代謝係一個最頂峰嘅狀態。咁我肯定我陀 BB 嘅嗰個成個身體嘅素質我係高嘅。咁所以 BB 仔嗰個嘅精氣神都係比較偏高。咁但係如果個媽咪喺35歲之後先至去生個小朋友咧，普遍嚟講個細蚊仔都會有唔同嘅微量元素缺乏，最主要係源自於媽咪本身嘅體質咧，已經可能產生個叫輕度腸瘤。係啦，即係35歲至40歲以上嘅媽咪咧，佢嗱好簡單，你中唔中意食魚生？香港人好中意食魚生㗎，香港人好中意食生蠔㗎，香港人好中意食海鮮㗎。我當同一個女士，佢係超中意食海鮮，超中意食生蠔，又或者超中意食魚生，又或者超中意食沙律。沙律夠健康啦吧？沙律都有好多寄生蟲㗎。係。咁你諗下啦，佢25歲嚟有，咁佢咪可能20歲食到25歲，咁咪食咗5年咯。咁如果佢40歲嚟有，咁咪20歲食到40歲，咁咪食咗20年咯。咁你從呢個咁樣嘅邏輯，你就會明白，當你年紀越大去生個小朋友，你身體所疊加嘅毒素就會越高。係。跟住咧個胎盤嘅機制係好多人驚，呢個係 Dr. Harbaum 講。佢話當你懷孕嘅時候，你就有胎盤。對於你即係母體嚟講咧，個胎盤就係你嘅排毒嘅機制。咁所以咧，佢就會將啲毒素全部過晒落個胎盤度。所以大部分人如果佢係生咗兩名，而佢真係有個 SCA 嘅小朋友咧，90%以上都係個大嘅，唔會係個細。因為個大食晒個阿媽咁多年嘅毒，佢去晒個胎盤，俾晒個 BB。係，呢個係我哋咁多年嘅經驗，我發覺咧細嗰個係醒啲嘅，無疑係嘅。有2樣原因啦，第一就係個大攞晒啲毒啦，細嗰個都冇乜幾多毒，因為俾晒個大嘅，跟住2-3年後生個細嘅，咁啊最多咪 accumulate 咗2-3年咯。第二個情況就係個阿媽湊緊個大嘅時候會勞氣噶嘛，就話呢樣唔得，嗰樣唔得，嗰樣唔得，那樣唔得咩成。個細咧就會望住，哇！原來阿高會咁樣俾人質嘅喎，我梗係要學精啲啦，係咪？咁我所以細嗰啲睇人眉頭眼額係醒啲㗎，唔係咩？我有2個啊嘛，細嗰個睇人眉頭眼額係叻啲嘅，大嗰個成日同我就搞作對嘅。咁我2個爭21個月嘅，咁所以我就即係綜合咗好多。我今日講嘅係一啲我過往咁多年湊仔嘅心得嘅好臨床嘅嘢。因為我個細女都已經18啦，個大仔就已經20歲啦。咁我屋企咧係冇小朋友啦，因為已經4張成人身份證。咁所以我絕對有資格去話俾大家聽點湊仔嘅，因為我屋企冇細路啦已經。第二樣嘢就寄生蟲啦，寄生蟲點嚟啊？寄生蟲點嚟啊？咪就係因為你俾佢一路玩，一路食。嗱，呢個其一啦，就係佢一路玩玩具一路食啦。
下一啖飯佢會含住噶嘛，跟住你俾佢玩下玩具，可能隻手摸下呢樣嘢食緊嘅零食嘅時候，隻手咧就拎一塊薯片食零食，跟住打下個機，跟住又食一塊零食。咁你成日咁樣同一啲咁樣唔同嘅界面，咁當然有啲小朋友就好中意執垃圾啦。執垃圾食咧係 SEN 小朋友嘅專長嚟嘅，我發覺佢哋好中意執垃圾食，跌咗落地下嘅嘢咧，佢都會執翻嚟食。咁呢啲等等嘅情況底下咧，就會滋生到好多寄生蟲啦。又或者90%嘅 SEN 小朋友都係偏重口味，佢唔係中意食好甜，就會中意食好鹹，或者中意食好辣嘅。如果喺內地，好中意食辣嘅，即係重慶啊嗰啲上海啲咧，SEN 咧佢哋嗰啲咧就係麻辣火鍋。幾多歲啊？4歲半，食嘅辣度高過我 N 倍。我見到佢兜嘢，我打冷震。我點一點嚟食，我成個人發麻啦已經。咁所以咧，千祈唔好俾小朋友習慣重口味，一個辣，一個甜，一個鹹，大家要關顧啦。咁第3點咧就係體內有冇重金屬。咁重金屬點嚟咧？疫苗裏邊有重金屬。咁我聽太多嘅情況咧，就係打完1歲或者1歲半嘅3合1疫苗之後出現行為倒退。咁呢啲我哋叫做統稱為倒退型自閉症。咁呢啲就一定係同解毒功能有關，同佢唔能夠代謝疫苗裏邊嘅重金屬有關。咁你就必須要做第1同第2個步驟啦。咁第2件事咧就係海鮮有好多重金屬啦。同埋我哋有陣時嘅水源有多重金屬啦，又或者大家有冇諗過咧？水喉水啊，你諗下我哋由東江水一條大嘅水喉，跟住再洗啦，跟住經過地下水管啦，跟住去到你屋企嘅時候咧，佢行咗幾多公里咧？你有冇諗過呢件事咧？咁所以我會建議大家咧，不論你我哋又唔係賣水機㗎嚇，我會建議你去喺屋企嘅水喉裏邊咧，裝翻一個你認為合規格嘅水機。咁水呢個把關咧係好重要嘅，尤其是有過敏性體質嘅人，你一換咗水，你俾佢飲乾淨水咧，好大機會佢嘅過敏性體質咧都會改善埋嘅。咁所以水嗰方面咧，大家就要關注啦，因為佢好多時都會有重金屬。個問題係佢嘅體質難分解呢啲重金屬，即係可能我哋正常嘅體質，我哋飲水係可以分解，但係佢又難啲咯。咁同埋就係器皿啦，器皿都可能一啲唔好嘅合金啦，唔靚嘅合金，咁可能亦都會有一啲嘅重金屬啦。咁因為有好多老人家湊咧，我都成日問啲人我，如果阿爺阿嫲湊咁，我想請問你嗰隻鑊用咗幾多年啊？我問啲問題好得意嘅，你會覺得。咁可能佢翻去問到出嚟，原來20年，我20年咁其實仲用唔用得咧？真係咪要老化咧？架車用10年，你都話拎去劏啦，係咪先？咁你個鑊喎，你日咁樣煮餸喎，佢會有好多嗰啲鑊屎啦，又或者係有好多嘢會甩出嚟噶嘛，尤其是易潔鑊啦，我唔贊成用啦。咁所以呢等等嘅情況就會令到身體裏邊有重金屬噶啦，咁所以大家要小心。第4咧就係電子奶嘴啦。OK，琴晚我臨瞓之前咧就見到 AM730啦 TVB 嘅 Instagram 咧就出咗一個就話香港嗰個焦慮指數好高，達到唔知40幾個 percent，差幾個 percent。咁我就 refer 咗喺我個 IG 度，跟住就我開始反思一樣嘢，其實就係因為佢研究顯示就係用得太多電子屏幕，其實唔關電子屏幕事嘅，即係唔係嗰個電子屏幕。係個內容，或者佢用得太多電子產品，影響到佢產生嘅焦慮感。因為咧，人嘅生活作息咧係慢速嘅，同埋團體生活嘅，我哋係人啊嘛。咁但係當你用得多電子產品嘅時候咧，你會發覺嗰個嘅隔膜感係會好高，即係你可以同一張台食飯冇話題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你喺度睇緊你想睇嘅短視頻，我喺度睇緊我想睇嘅短視頻，咁啊大家咪鬥，一路等餐飲嚟嘅時候，你咪鬥嗱，呢條視頻唔好睇就刷走佢啦，呢條視頻好睇咪睇耐啲咯。咁所以其實呢個係好影響我哋嘅專注力啦，好影響到我哋嘅社交啦，好影響我哋嘅深度思考啦。因為所有嘅呢啲短視頻嘅 APP 咧，佢都有一個強大嘅 AI 功能嘅。即係話你曾經睇過嘅某條視頻，睇完晒嗰條片，佢會直接推流差唔多近似嘅俾你。演算法係咪啊？係演算法。
叫演說法。係我唔知有個朵嘅喎，有個朵嘅原來。咁所以其實呢個咁嘅情況咧就好危險嘅，因為如果個細蚊仔係睇開呢一類，佢睇完佢係負面嘅呢一類嘅內容，佢就不斷推俾佢嘅嘢都係呢啲負面嘅內容。所以咧真心12歲以下嘅細路仔係唔應該擁有自己嘅手機嘅，亦都唔應該由佢自己去睇佢自己想睇嘅嘢，因為佢未有分別邊啲啱我睇，邊啲唔啱我睇嘅能力。咁所以作為父母咧，你就把關啦。當然你會好明確見到一個情況，當你攞部手機出嚟，佢就會收聲。但係我哋以前湊仔唔係咁湊嘅，頭先都講咗啦，我大過20歲啊嘛，我係孭住一個好大嘅袋，裏邊有好多種唔同嘅玩具，有書，有畫畫，有3種唔同嘅畫筆，譬如有粉彩，有木顏色，有嗰啲叫做乜嘢啦 pastel 係咪粉彩啊？真係。有 pastel 有木顏色，同埋有嗰啲 side pen 嗰啲嘛，即係嗰啲硬身啲嗰啲，類似熒光筆嘅物體啦嚇。總之我有唔同嘅嘢俾佢哋去玩啦。咁總之嗰餐飯我就會係咁用玩具啊，用畫畫啊，或者睇書啊去 occupy 佢啦。點解咧？呢啲係屬於3維嘅動作。但係如果你俾部手機佢咧，佢係兩指操作嘅2維嘅動作。當佢去不斷去用3維，譬如我俾佢玩玩具，咁其實佢係無形之間喺呢個玩玩具嘅過程裏邊咧，佢係做咗好多手指嘅一啲嘅靈活性嘅一啲嘅手機訓練嘅。咁你就唔使去成日上手機訓練啦，因為你嗰餐飯已經手機訓練咗啦。咁或者俾條菜去玩咯，或者俾啲筷子去玩咯，俾個碗去玩咯，咁你咪可以玩下餐具咯。咁啊可以知道點樣食嘅，咁啊手眼協調啦。但係如果我食飯，我揾個人坐喺隔離去餵佢食飯，佢就望住個平板，佢就會覺得我呢一餐飯咧係唔需要同你任何嘅交涉嘅，由我做我自己嘢就得啦。跟住咧，我亦都練唔到手眼協調啦。平板咧係單指操作嘅，可以兩指操作就係放大同縮細。咁啊單指操作咧就點你想要嘅嗰啲清單。咁嘅情況咧就同我哋現實生活咧就有好大嘅分歧啦。點解咧？你揸住個朗口鐘同埋刷牙都要用晒10隻手指啦，一個咁簡單嘅動作，係咪？你揸住個朗口鐘同埋你刷牙係咪用10隻？你唔會咁樣黏住3隻手指嚟刷牙㗎，係咪？咁你就已經用晒10隻手指喎，但係你用個 iPad 咧係用1隻手指咁樣去畫喎，佢都已經喐到喎。咁你諗下佢仲邊有意欲去學你啲小手機訓練咧？如果佢用開單指操作嘅時候，所以呢個我哋叫做2D 嘅一個嘅運動嘅訓練同一個 3D 立體嘅運動訓練。現實世界裏邊做所有嘅嘢，包括我攞杯咖啡嚟飲，都係5隻手指嘅啫。咁一個立體嘅一個動作嚟嘅。咁千祈唔好俾小朋友習慣性用平板，呢個係好毒嘅嘢嚟嘅。係啦，下一張。咁所以咧，我哋要去進行解毒功能提升咧，寄生蟲啦、重金屬啦，因為呢啲係會影響到營養嘅吸收啦。好多家長會同我講，Doctor Chan，我有食益生菌㗎，我有食好多保健品㗎。我第一句就話：咁你有冇杜蟲啊？你有冇 check 過佢有冇寄生蟲啊？如果你食好多保健品，佢日日食手指，你又唔同佢杜蟲，咁你嗰啲營養品咧就會益晒啲寄生蟲啦。呢個第一點。第二點咧，重金屬係會影響中樞神經中毒嘅。喺 Dr. Howard Bumber 所出嘅嗰本書賣下廣告先，有一本書叫自閉症啦，一種可醫治嘅疾病啦。咁喺呢本書裏邊咧，師傅係講得好清楚咧。有啲小朋友咧個自閉症症狀咧，其實係同汞中毒有90%相似嘅。即係話你而家去同個小朋友去做一個 ASD 嘅診斷咧，佢就會有個 DS5 啊，應該係咪 DSM5？DSM5 係啊，DSM5 第五份，佢同你做評估。咁啊，評估完之後咧，你就會係有一個叫做嘅診斷。但係如果你唔做呢個評估，你就可以攞啲頭髮去驗佢有冇汞中毒咧，好多時咧佢可能都會有個重金屬嘅問題產生出嚟。亦都有啲家長同我哋講話咧，我都寄過啲頭髮去美國度化驗啦，佢係冇重金屬喺頭髮同指甲裏邊咧，嗰啲會仲弊。因為喺Dr. Howard Bumber 30年前嘅經驗咧，30年前佢已經發現咧，有啲小朋友嘅重金屬係 capture 咗喺個細胞裏邊，所以你去剪佢啲指甲同剪佢啲頭髮，你係化驗唔到佢重金屬，因為佢鎖咗細胞裏邊。
係源自於佢哋嘅一個叫做恐懼麻痹反射好嚴重嘅時候咧，咁佢啲所有嘅毒素就 cap 咗喺細胞裏邊，因為佢細胞膜嘅穿透性太低啊，佢啲毒素出唔到嚟，所以你點樣剪佢頭髮、驗佢啲血同埋驗佢啲指甲咧係完全正常，但係佢就有齊晒所有汞中毒嘅嗰啲 symptoms，亦即係調翻轉講就係佢有齊晒所有 ASD 嘅 symptoms，咁所以大家呢個又要去估一估啦。咁好明顯係重金屬中毒嘅小朋友啦，或者重金屬偏多嘅小朋友咧，佢哋係偏攰嘅，瞓醒覺都好似未瞓過覺咁樣，全日攰賴賴，最好就攤喺度唔想喐，對眼咧就無神就咁樣得咗半隻眼。你又唔係好明喎，你4歲嘅時候精力充沛，乜佢4歲嘅時候點解好似個老人家咁樣嘅？咁呢啲都係一個重金屬嘅。